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哋又嚟玩呢一個機械人大戰啦。睇下先，我可以攞獎勵嘅，果然係，哇！攞到呢個咩？炮裝脈衝高達，我有400幾蚊，呢有嘢攞。簽到，搞掂。話説，我尋日就手痕抽咗嘢啦，俾我抽隻5星返嚟。咩勇氣色子呢一隻我真係唔知係咩嚟嘅。如果啲觀眾知嘅話，就希望你話俾我知。呢一隻 game 呢就係開發當中啦，所以啲關卡都淨係得3關。我估希望佢可以出多啲關卡俾我玩。白色喎佢有。我幫手都冇話算。啱啱收到情報，準備襲擊771號殖民衛星，雖然要求我哋即刻去支援。點解要我去支援啊？敵人點解要攻擊咁偏遠嘅地區？而且印象中仲係一粒殖民衛星。印象中我頭先咪講咗係喎。呢個係對外嘅情報，實際上空港中有我軍嘅秘密基地，同正在開發新機動戰士。哇！原來係咁咪即刻集結部隊準備出發咗啦已經。哇！開始即刻，哇！一招一劍，呢隻都幾好呢隻。哇！佢有護罩喎，咩跑咁搞錯？嘣！喂，仲一隻啫，39咁少嘅。有護罩喎。點算啊？佢護走一機喎，應該點打？喂，中咗喎！唉，一中咗就一嘢搞掂。再見。換咗個地方。最尾嗰隻，呢隻王係咩嘢嚟㗎？真係未見過，點算啊？唉，我哋又要靠觀眾咯，因為我啲觀眾可以話翻俾我知咩嚟。可能我未睇過啦。能力降低，死咗喎！死咗先係能力降低，有冇搞錯？試緊抌啊！哇！呢個咩嚟㗎？我想睇喎。有人說得，我會從正面進行突破，請主任掩護啊！哇！頭先仲係一個好好嘅城市，而家炸成咁嘅，搞錯。明白。可惡嘅聯邦軍，咪使旨意喺度通過，準備受死啊！就憑你，等你見識一下聯邦軍精鋭部隊嘅實力。呢啲係咩？哇！呢咗機啊！佢哋話咩大魔啊？大魔，喺度爆佢大魔。喂，未死啊！喂，佢個頭咩事啊？
喂，佢個頭咩事啊？暈㗎！哇！屌我！淡我扣唔到血喎！哇！冇受傷唔該。話說呢招技最勁，哇靠！成1000幾，最勁好似都係佢。唉，唔理啊唔理啊，唔想聽佢講嘢，一出咧。我想快啲升到10咧，因為升到10咧會有好多新嘢。多秒殺佢嘅點喎？呢一隻嘢又係好長嘅個名，紫色呢隻嘢係 UC 系列裏面嘅。唉，秒殺佢！能力降低又差唔多，佢都死咗。咦，仲差2個嘞喎！能源礦石，我推薦大家玩呢個 game 啦，無聊嗰陣。如果你哋係模型迷嘅，更加應該玩呢個 game， 真係好玩，認真。不過淨係有啲悶嘅，要喺度俾佢自己喐唔係你去喐。呢個30個，喂，啲嘢厚咗啲喎。攻擊力高咗喎，俾我夾擋晒喎。你睇咧，喂，仲2隻喎，勁喎佢又放炸彈，好驚你啊！啊，黐線！唉，贏咗你，通用翼渣古，喂8呢喎，老虎。跟住要打老虎，基拉多加基拉關基拉咩事啊？黐線關基拉咩事啊？我上埋宇宙喎已經，哇！佢狂格擋啊！開始屈機喎，知唔知啊？屈機喎，佢開始，好似，我格，佢唔係喎，我以為嗰個字係格擋，原來係暴擊喎，黐線，我死埋添，搞掂，哇！整一隻，扣到血喎，應該，但係呢一度呢個關卡外面明明係寫住隻老虎㗎嘛，點解冇老虎喺度嘅？阿多加，抗人利集，哇！終於係 Wings Gundam 嗰首歌，仲好，總算冇嚟遲。睇嚟敵人同守軍仲喺度交戰當中，你哋係聯邦真龍堡，哇！阿普啊，係啊，我哋係聯邦軍月面基地派嚟嘅真龍部隊。請問你哋嘅部隊編號係幾多？我冇編號，都唔係聯邦軍機師，因為吉中對初襲擊聯邦軍嘅機師早已陣亡。為咗保住我才意外嘅開動咗一個機械人，請讓我和你們一同作戰吧。好啊，正當天放緊一只有咁，但冇必住安全，我諗出下去。喂，佢嚟幫手啊！佢去邊啊？佢又話幫手，分我咩？我要反將，反翻咗隻30。
咁渣嘅呢隻，唔知啊，紅色嗰隻，佢都係要試嘅，冇錯啦，正規就要試，沙沙比喎好似。好，聯邦軍嘅增援進化到，聽嚟大佐計劃出現失誤，全軍撤退抵死，拜拜。今晚真係人掃興。報告，頭先戰鬥當中我收到白色木馬嘅聯絡通訊，佢哋要求附近嘅部隊立即去增援。白色木馬，睇係敵人係將攻擊嘅重點擺喺白色木馬上。這隊部隊只想奪取阿姆羅駕駛嘅 R78二鋼彈。白色木馬一隻木馬號，佢係一開始搭咗 R78嗰隻艦。咁我哋快啲去同白色木馬會合啦！如果被敵人佔領，後果不堪設想。唔緊要啊，佔領一定打贏。咦，唔係喎，佢會出嚟嘅喎，啲新嘅章節可以領取。睇下副會長嚟先。呢度有2粒星，唉，呢啲應該難啦。我睇下戰隊有冇加嘢先，10呢先開放。我幾多呢？8呢？好似8呢嘅話，即係打咗2下先啫。反擊咗。跳過啊！唔好咁跳過。我哋係冇得撳嘅，直接秒咗。恭喜你強化，唔係裝備強化已經有，好正！戰隊一件裝備強化，自動強化。可唔可以打呢個？咪算，佢要撳呢個。我想撳普通嘅話算。哦，我知點解啊，因為要過簡單先至可以打普通。呢度嘅聯邦軍就只有呢個實力，哈哈哈！真係不堪一擊。偷襲一方竟然有練説這種嘅話語。你太多啦！像這樣悠閒嘅手臂，簡直係軍人嘅恥辱。好，等你見識一下聯邦軍精鋭嘅實力。好係一句，唔好激動，唔好唔記得我哋作者嘅目的，盡快突破呢一步嘅戰鬥，只係浪費時間。快突破啦！2個食鼻屎啊！真係呢啲，佢攻擊力34喎，有反擊傷害。呢次係4打嗰啲能量包喎，但係佢又唔俾我睇嘅。然之後咪話開大技啊！咁我講啲頭先嗰隻係大技。OK 啊，呢啲嘢越睇越中意啊！呢啲嘢。炮裝部件嘅碎片3，需要嘅咩？而家
我就有得裝備一件裝備，就強化好似。佢自動強化 ，OK。仲係要10呢？唔係喎，呢一啲有冇 level 㗎？有。得，而家先知道原來呢一啲機體係有 level 嘅。啊！而家勁好多啩！哇！150，哇！秒殺！喂，秒唔到！嗱，勁好多啊！而家點解唔瞄住頭先就係死嗰隻？哦，有冇啲柯技可以一次過打晒全部？都係咁賤嘅，唔可以咁賤。可唔可以一次過打2隻？唔得。喂，有冇一啲技係可以打2隻㗎？我唔想佢慢慢打，1000幾 OK 嘅。打我呢隻。你放炸彈又差好多。搞掂啦！掂個6隻。嗱，唔好理住啊呢啲。既然咁開心。我同大家抽一次啊！哇，中咗5張喎！再購買10次啊，必得5星，你黐孖筋！購買，但係我都坐一成啦，中咗喎！我諗除喎。下一次攞咩啊？高級飛行材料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呢段片就到此為止。希望大家鍾意，記住俾 like 同埋訂閱我。好啦，拜拜。